ます。いきます。每個練習直至到 followers 100K。今日嘅題目係練習食飯。今日食素啊！素菜，因為好好食。食嘢真係一個減壓嘅渠道啊！最近咧唔知點解咧，成日都不自覺咁樣咧加快咗個節奏，即係好似好急咁樣咯，唔知點解。大家唔好再執着嗰個 mirror front camera 啦。
摩打好啲。有可能係咁，因為好似好多嘢都未做咁樣。但我唔理啊，呢餐飯係要練習食飯，所以即係要慢慢食。咁呢個 live 咧，淨係會見到我食飯嘅啫。咁我哋就會相聚到9點鐘。咁大家睇到呢個 live 咧，都可以放慢，俾啲時間自己，可能放慢10分鐘或者5分鐘。大家啲comment都非常有趣啊！
練習瞓覺。瞓覺唔使練習，我博士生啊！唔係喎，但係瞓覺真係要練下呢排，因為真係咧瞓得唔係話好好，但係希望今日就會瞓得好啦，因為做咗練習食飯。好，9點啦，多謝大家陪伴啊！想偷師學 live 開 live 可以，咁祝大家有一個好好嘅夜晚啦，星期日啦，未食飯嘅就快啲食飯啦，記住食飯可以俾自己放鬆下啦，唔好咁急啦，咁跟住祝大家今日都瞓覺好嘅，拜。每日練習直到 followers 100K。今日係練習食飯，拜。